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陳師奶嘅 channel。承接上一集嘅酒店開箱，今朝瞓醒咗呢，就落樓食佢哋嘅自助早餐啦。早餐有咩食先？有現製嘅鍋包，可以自己整嘅多包麵啦，都好多選擇。佢有即製嘅粥品啦，有海鮮粥同埋皮蛋瘦肉粥。除咗一啲即整嘅粥品咧，仲有一啲嘅紅豆粥啦、小米粥啦、燕麥粥，一定有個粉麵㗎啦。仲有啲嘅蒸雜糧、製嘅腸粉。蛋類咧，除咗煎蛋之外咧，仲有茶葉離迪蛋㗎，有即包嘅雲吞啦、腸衣肉嘅炸物啦，仲有個麵包布丁，有啲嘅燒肉啦。有冷熱牛奶、芝士、果汁、生果都有好多選擇。早餐佢哋有個氣泡酒啦，有一啲嘅沙律，攞咗個班尼迪蛋啊，好靚啊！佢哋整得。咁咧一個就係陳生，一個就係我嘅。我切開我嗰個，睇下係咪真係流心嘅先。真係流心㗎，換下先。雞蛋有三文魚，有個菠菜，又有個多士喺個底度嘅。好味啊！呢個咧就係蛙夫啊，即整嘅，好靚啊！等我試下又好唔好食先。試下啦，蛙夫咧就一邊脆一邊腍嘅，咁配埋佢呢個忌廉咧，佢個忌廉咧就應該係嗰啲甜忌廉嚟㗎。咁我就會比較中意食淡忌廉嗰啲咁樣，咁所以咧整體嚟講 OK 嘅，只不過係我個人口味個忌廉就唔係好啱我。咁喺出邊咧仲有一啲嘅朱古力醬啊嗰啲，你可以自己咧再去點綴下你自己中意嘅味道嘅。好多包點啊！咁我就係揀咗咧其中4樣嚟試下先。先試個牛角包。好豐富。佢呢度咧有牛油果醬好嘅。咁如果你話想有啲變化，我覺得如果你咧搽埋牛油啊、果醬嗰啲咧，更加好味。好香牛油味啊！咁早餐咧，我都繼續咧係飲翻佢哋咧 TG 嘅茶㗎。好舒服啊！朝頭早飲杯薄荷茶。我而家咧就試呢個，佢呢個應該係香葱芝士牛肉包。我最中意食嗰啲麵包質地啊！個皮咧就少少硬脆脆地，入邊咧係軟腍腍噶。咁啊食落去咧，佢已經係切晒片啦，但係食落去一啲都唔乾㗎。呢個好食啊！佢啲包點嘅質素咧真係好好。
哇！我就飲茶啦。如果大家中意飲咖啡咧，陳生就話呢啲咖啡係好好飲嘅。咁你一片包加埋個咖啡，簡直絕配。南瓜燕麥芝士包你睇下，佢入邊咧係有南瓜啦，同埋真係都幾多芝士啊！我試下先。呢個咧南瓜味咧偏甜，佢個芝士咧就奶味重啲嘅，食落去咧有啲似咧南瓜奶黃多過芝士。嗱，整體個 texture 咧佢係外脆內軟，好好食。麵包控嗰啲咧，我覺得如果真係放假，真係可以嚟呢度休息一日，食佢個早餐，一定係會好滿足。我嚟試埋呢一個，呢個係羊蓉包啊，好好食啊！呢個羊不好食，佢個皮咧係好脆啊，佢入邊係做到軟啊，好黐線啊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嗱，我喺美團見過咧，佢哋有一個早餐散啊，好似120幾蚊。咁如果你話佢嗰個酒店房嘅 package 包埋嗰個早餐，咁你亞灣800幾900蚊，我覺得真係幾抵。兩個人喎，講緊兩個人除。400幾蚊，有間咁靚嘅房住，有一浸浴缸，又有個咁嘅早餐，好好味喎包。大家睇下，呢個咧係即整嘅粥品啊，皮蛋西柚粥，佢有個海鮮粥嘅，仲有其他嘅配料你可以揀嘅。我就揀咗個皮蛋西柚粥，都好足料啊，熱辣辣，試下先。嗰個肉咧係醃咗嘅，有少少鹹味。佢個皮蛋都好食。好食。咧就幫我攞啲沙律翻嚟啊！你睇下，好新鮮嘅沙律菜，試下先。佢有唔同嘅沙律醬汁㗎，咁就睇你自己中意啦。陳生就中意芝麻醬嘅，日式麻醬。哇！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咧？我特登咬俾大家聽。青瓜好新鮮，好爽啊！好味有青瓜。食埋啲沙律菜先。好新鮮啊！唔係喎，啲放落咗嘅蔬菜嚟㗎。你食到佢係真係好新鮮。好食啊！菜加青瓜。好好味啊！好啦，去到最後咧，咁我就攞啲生果，同埋咧佢入邊咧有一啲雞鼻菇，等我試下個雞鼻菇先。入邊咧係用牛油啦，少少豉油啦，去炒呢個嘅雞鼻菇，好好食，好好食啊！個雞鼻菇好爽，好香牛油味。
咁我試下咧啲生果先。生果好食，甜嘅，爆汁嘅。呢應該係泰國有。我原本咧諗住會服㗎，咁樣去咗一支多鄰國，即係佢本身碌柚呢啲都有少少澀嗰味道，但係佢都係有甜㗎，都係甜甜酸酸澀澀咁樣，好好食。呢個唔服，埋呢個先。哈密瓜都好食，大家睇下呢個就係咧即包嘅雲吞，試下先。嗰啲雲吞咧就細細粒嘅，好食個雲吞。跟住食落去咧有少少咧小籠包啊，小籠包餡嘅雲吞，但係佢個配搭夾埋咧係好好食嘅。陳師奶咧就對佢哋嘅早餐咧就好滿意啦。今次嘅酒店開箱圓滿結束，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嘅分享啦。臨走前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啊！拜拜。